我拜一我哋去呢個邊個屋企，一個大督嘅屋企，馬來人裝緊嗰隊啲派帖俾我去，咁就咪去咯。我揾多兩個馬來人，阿健揸車，安樹，咗我同埋兩個馬來人，一個係 Doctor Signer， 一個係Muhammad Noor， 一個係我三個。我哋行好慢，前頭一輛車停，我哋又停嗰度。一堂摩托車嘅學生係噔撞我哋嘅車啦尾，即係人落車同佢講乜嘢，到時我落車咁樣，佢就你都走咗，講冇得使嘅。一日咧，一個馬人打電話俾我，喂，你知道你 Mr. 知道未？佢有本事打喺我屋企揾我，我係咩事？咁你知道冇？一個學生撞到你嘅車嘅，喺拉尾撞到啲車嘅。呢個學生你講，我講咩？邊個嘅錯？佢俾我講先話 ，OK， 俾你講，講晒咗我講。一齊講，你知道冇？我解決呢件事。個學生咧係有驚嘅，有咩？有驚我呢度，有咩？俾你講晒未？你講晒未？講晒，我就好啦，跟住我講係咪？問你驚幾時係斬死我？我想去死喎，我聽人斬死我你知冇？你驚幾時係斬死我？我聽緊人哋斬我，我驚你我乜嘢槍我都揸過，我做過兵頭，我咩槍我都揸過，我驚你乜嘢？你講乜嘢？邊個嘅錯？你講頭先講係俾5溝錢，俾5溝錢都偷笑啊！講阿健俾5溝錢啦，佢講邊可以唔得？俾你藥費啊！俾咩藥費？想乜嘢㗎？你撞有邊？你撞好慢嘅，等一陣咁喎你又講驚，跟你講咩驚？你知唔知馬拉瓦蒂有冇驚？有，你問嗰個馬拉瓦蒂個馬來人嗰個頭驚嘅頭一個咧叫做白耀蘇。你揾白耀蘇出嚟，問白耀蘇邊個係超？如果你識得揾到我買電話，你打俾我嘛？你問白耀蘇邊個係超？仲有一個驚嘅頭佢叫做三樹啲。你揾三樹啲出嚟，問三樹啲邊個係超？你揾到我嗎？OK， 家你俾我名，你幾時嚟見我？你講我聽，帶埋個學生嚟。我唔使，好啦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咩？我驚我先一邊講一係又講唔係咁嘅意思你有冇教錯你？俾人撞就令我哋喪啦。幫你見我冇，即係我打電話俾你我哋約啦，帶個學生嚟你多少藥費？我呢句。你2蚊有咩街？我2蚊，我2蚊好同我俾我唔俾嘅。request 我都唔俾，我 request 你講 request 可能有得傾啦，我嘅車夫同你傾，我車夫叫我車夫同你傾，佢愛唔愛俾我都由低嘅，我唔得逼氣俾嘅，我隨時喺支持嘅，你有本事打電話嚟嘛，咁你有本事出嚟見我嘛，好啦，聽日我聽你啦。日日都冇電話嚟幾日都冇電話，到我嚟新加坡都冇電話。你個摩托撞你嘅車係咪？撞我哋行到好慢嘅添，車仲行緊嘅，撞我哋都未停添你咁你使乜咁認真去撞佢？唔係講使咩煤氣都會驚。我你講有啲人有啲人唔係拜主嘅啦，唔係拜主嘅人我同你講啦，之前講係話啲唔係拜主嘅講咩？我叫部商我陪你啦，幾多人呢啲人我俾你啦，係咪咁樣嘅？係咪咁樣嘅？不過唔係講你做，都係講佢有驚。大部分人係咪講聽你嚟？我俾你啦，佢有幾多？你就係機師啦。